戲規則咧，就係一個跌落去，另一個就要接住佢，睇下嘅信任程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嚟先啦。好驚啊！我一定會接嚟。啊耶！得嘅。我睇下你接唔接到我。OK， 第二 round。啊？唔啱啱，加矛啫，同嚟。你有咩唔想俾我接咧？驚你傷害我。我唔可以咁㗎，下次。你而家好似傷害咗我，反而。最後 bonus round 第三 round。嗱，我哋而家計下邊個最信任對方。我哋最照落嘅第一 round 個個都有照落啦，第二 round 佢冇照落，第三 round 佢都有照落，咁所以就係我贏，我係 winner。話多一次，好啦，最後一次。驚大家唔記得嘛？好啦，今次我先啦。OK， 到你啦，我就好好傷害你。你都冇跌 ，OK， 都係我贏。咩？我結咗啊！唔係你咁樣。哦，嗱 OK， 拜拜，今日就到呢度啦。記得大家去試下，如果覺得好睇嘅話，就 like 同埋訂閱同埋 subscribe 啦。如果試唔到，就分享俾人哋啦。係啊。但係我相信都係唔會唔成功嘅，你哋。嚇！你知唔知邊個嚟㗎？